好正喎！我哋嘅嘢食，我估唔到朋友係咪質素仲開24？加蚊嘅特別餐飛機食魚生飯。今日喺呢間酒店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執晒啲喼，好通爽啊！因為2日後我哋要一早喺羽田出發飛香港，帶住 Joby 想方便啲，所以我哋會提早2日去羽田機場住2晚。啱啱用咗宅急便將啲喼運咗去羽田酒店先，咁我哋陣間 check out 之後就可以輕鬆啲啦。咁啱酒店做緊 promotion，2200 yen 一件行李，試下啦。Joby 係食緊第2餐啦，已經今朝5點幾食咗啲嘢㗎，係咪啊？飲咗半支奶。係咯，我哋就食呢一個咯，做早餐，炒麵包同埋魚柳包。都普人嘅街市，喂，1000幾yen啫，咁都係。頭先買嘅好平嘅壽司。而家1點20分差唔多，我哋嘅 lunch。爸爸嘅 pat pat 有2隻手印喺度。呢架係逐站停啊，停7個站。頭先嗰架係1個站就。過唔過到咧？啱啱好。哇！呢邊浴室，nice。我覺得可以夾喺中間啦，佢都闊嘅，都 OK 嘅。係咯。哇！佢話：哇，我終於可以伸展下啦！你有屎味啊？你屎尾窿啊？屎尾窿。我心因何事？佢有個小禮品，小花豆，哇！
哇，都好多嘢嘅喎，其實有支 sake，有幾支酒喎。好爽皮喎 ，B B， 要睇實你啊，一碌落地啊！任你碌啦，係咪啊？做篋嚟圍住。呢度好多嘢食啊，好多間餐廳，勁正。喺機場喎，幾好啊！我哋最後去咗食拉麵，事關 Joffy 扭計，我哋好快食完就返咗酒店同佢瞓覺，相都冇影一張。Joffy 瞓咗之後，我哋就分頭去咗浸溫泉啦。溫泉隔離嘅餐廳都係開24嘅，佢個 menu 比想像中多選擇，舒舒服服浸完之後再食個宵夜真係冇得輸。今日係喺東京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諗住近近地去川崎市行下，車程大概20分鐘左右。羽田機場嘅好處呢，就係好近市區，我哋搭過去唔使轉車，好方便。呢個車卡仲有呢個優先嘅位置可以泊 BB 車啊，非常好。車站隔離已經有好多商場食肆，我哋求其揀咗呢一棟大廈揾食，被呢一間嘅 display 吸引咗。紅酒汁嘅蛋包飯加燒牛肉咁樣咯，有個 set， 呢個係 BB 嘅 set。正，換衫都可以擺個 BB 車喺側邊。我哋喺川崎行咗陣街 ，Joffy 又要瞓啦，返酒店休息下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羽田機場真係好多餐廳選擇啊！研究咗 Google Review 之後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居酒屋為我哋嘅旅程作結尾。去完旅行買完手信都唔記得咗買啲咩，撞彩㗎咋，到時收到咩拆開就知㗎啦，我都唔知裏邊係乜啊！日本之旅最後一站，而家嘅時間係9:55。我哋係喺羽田。懷疑人生。隻腳腳要陪我哋食多一餐，因為啱啱買完手信。手信呢間嘢開24喺機場裏邊，一間居酒屋，冇諗過嚟到今次可以食到居酒屋，竟然喺機場。哇！好正喎！我哋嘅嘢食，我估唔到機場有咪質素，仲開24。在之外，好開心，竟然食到一餐。完美嘛？完。佢都話完啦。Joffy，你好嗎？我哋要飛啦，出發咯，執好晒嘢啦，又要走啦。今次要搭接駁巴士，諗起陣間要抱佢行上樓梯度有啲怕怕。
Joffy 今次旅行接觸咗好多新事物，佢長期眼仔碌碌周圍望。呢次係 Joffy 嘅第2程機，今次我哋有經驗啦，希望會輕鬆啲啦。飲奶可以幫助降低氣壓對耳仔嘅影響，不過佢未起飛已經瞓着咗啦。起飛後30分鐘左右，空姐就幫我哋安裝嬰兒籃啦，仲送咗小禮物俾 Joffy 添。呢程短途機 Joffy 好配合，我哋可以輕鬆食嘢。Joffy 瞓醒心情好好，玩下食下，好快就落機啦。去完香港就翻去啦 ，BB。好叻啊 B！點啊你？狀態還好，狀態還好，我哋等緊個正豆，打死一個雲吞麵。好啦，我哋轉頭又要上機啦。拍翻啲，咁開心啊！呀，hello！我哋就嚟高啦 ，BB。又回本啊你！係啊，你又嚟一半，咁勁嘅你！咩聲啊？搞咗大半日，轉機等咗差唔多3個鐘，我哋終於上咗機返溫哥華啦。由出門到呢一程機前後已經超過10個鐘，所以佢已經好攰啦。
原來日航某啲喺日本出發嘅航班可以俾客人 upgrade 飛機餐，只需要喺官網 Manage Booking 嗰度加30蚊加紙就可以預訂呢個魚生飯啦。呢個人流晒口水，係咁望住爸爸呢份，你俾錢我有。2,000 years later. 其實帶 BB 去旅行，仲要飛長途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！每日嘅安排都係圍住佢轉，每次出街都要帶好多嘢。但係睇住佢眼仔碌碌，周圍望住新嘅環境，第一次坐飛機，第一次去水族館，第一次見咁多親朋戚友，嗰種感動係特別唔同㗎。雖然成日都要餵奶、換片、推車搭 lift 行到腳都軟，就算辛苦都係好值得嘅。如果你都係新手爸媽，仲掙扎緊帶唔帶 BB 去旅行，唔好諗啦，快啲買機票啦！